今日我哋坐地鐵喺旺角站 E2出口，跟住行呢個方向花園餐廳，轉返出彌敦道走。彌敦道銀行中心廣場向前走。倫敦酒樓，倫敦酒樓。減下咯，都係跟住過隔離。中意旅行嘅朋友了解下。荷里活商業中心。我哋今次再嚟1號漁船，翻兜去個雞煲睇下得唔得？我哋而家入 lift 1號漁船。今日專程上嚟翻兜喺個98蚊任吃雞煲，120分鐘嘅。不過佢仲要加1，記住啦，要加1嘅。但係都超值，我試埋佢個味道先嚇。喺門口一入嚟，一影落去，超豐富、超遠。嗱，而家整個近鏡，大家望一望。今日我哋就食雞煲，咁啊出邊啲料咧都包埋嘅。嗱，馬蹄都有啊，芋絲、魷魚仔，好浸飯。基本呢啲都係火鍋或者係我哋食雞煲都可以用嘅，分別唔大。但係一陣間我會教你食雞煲嘅時間有啲咩配對。呢邊涼瓜、雲耳、番茄全部都係涼拌。再嚟一個醬料區，金薯、辣椒、沙爹醬、芝麻醬，呢個先係沙爹醬，都係沙爹醬。翡翠雞肉醬，今日好彩喎，有涼拌蜆喎，同埋兩邊都係涼拌蜆或者一啲友仔咁啊。咖喱魚蛋、牛筋腩，牛筋腩係唔錯㗎，我覺得你可以嚟試下，掉落個雞煲嗰度加下料。生根薯條、炸魚皮、響鈴、滾水一煲、芝麻糊，全部啲架撐喺晒呢度。熱茶，嗱，全部啲架撐。牙青羹都喺晒呢度，火鍋湯底喺呢個位置。過隔離雪糕澎湃咯，牛奶公司啊，冰條，仲有紅豆冰啊，仲有牛奶公司嘅雪糕啊，朱古力。呢邊仲有棗、聖女茄。梨仔，呢隻梨仔都唔錯啊，幾好食㗎。呢隻都唔錯，呢隻往早年咧都好 hit 㗎。呢隻細梨。咁我而家喺度影返出去大門口，佢個格局就都到而家都保持得好好啊。今日我哋嚟到1號漁船食佢嘅雞煲，慢慢睇下。
我攞翻嚟咧，純粹係排陣嘅啫啊！純粹排陣。好，影咗個雞煲先啦，起碼有金錢肚啊、雞啊、豆泡嗰啲啦。好，響鈴炸魚皮3斤，金銀花冬菇、麻辣牛肉、滑牛。韓國蠔仔不過麻麻地嘅，滑牛呢啲涼拌，都有呢個日本鮮油桶，即係鮮油桶啦，唔好話日本啦，日本有啲鮮油桶仔啦。咁蔬菜3款，油麥菜、生菜、莧菜，好牛肉咁嘅質量嘅，但係咪次次嚟都咁咧？我就唔肯定啦。啊，因為我純粹都係食嗰時過癮拍一拍，俾大家望下開心下 share 算啦。咁今次咧，我食過啲蜆好食，我即刻加碼多一碟。咁同埋咧，我發覺佢生果咧係有早年興嗰隻梨仔啊，同埋呢隻青青土土嗰隻咧係幾好食㗎。呢兩隻我係特別知道係好食嘅，咁你大家到時留意下啦。好，而家我再嚟一次台面 room tour 啊！同埋有底湯啊，攞咗壺湯入嚟啊！哇！你睇下滾到噓聲啊，真係冇得頂啊，靚仔到！我至中意食嗰個牛筋腩。我發覺到咧，佢都落足香料喎。你大家望一望，八角草果呢啲喎，咁算係咁喎個味道啊，唔錯啊！嗱，呢個咧就第二個 round 叫嘅，咁同之前嗰個咧就有少少分別。咁啊，10隻手指有長短啦，好食就算啦，我都。暫時咧，我哋就飲咗啲3種嘅飲品，但係都唔錯。都過得去，即係都可以試下嘅。我哋而家食晒啲雞啦，而家第二個 round 火鍋，我哋將佢啲料中意食嗰啲全部放晒落去，大家望一望，幾吸引。多謝。我試過佢啲芝麻糊咧係生磨芝麻糊嚟㗎，所以我即刻走去補飛。而家頭尾有3碗喺我台上啊！唔好放過佢，繼續努力同佢取過。我哋而家去到第3個 round 已經灼菜啦，係有一個食嘅方法嘅。咁臨尾而家食菜，同埋食芝麻糊生磨，真係唔同啲。到尾後就食生果雪條、雪糕。我哋而家食雪條啦，一個牛奶公司香芋，一個就能得利荔枝果汁冰條。能得利果汁冰條5顏6色，好對待。今日我上到嚟都多咗好多人啦，已經。哎呀！經過上次之後呢，今次多咗啲人啦，因為今日而家都係11點幾。好，呢個係廁所位。今日我哋喺1號漁船翻兜食佢個98蚊雞煲，咁食完之後呢，呢個價錢喺香港消費完全絕對超值。可以接受嘅，啊！你睇下我哋今日呢個消費2個人215.5， 120分鐘98蚊，任食雞煲無限追加。佢另外有一個海鮮就138嘅。有一盤海鮮就佢定咗某啲嘢食俾你咁樣嘅，自己留意下啦，值得。
你自己行過嚟食下，唔值得當冇睇過。蝦酥鹹油、蝦酥乾，佢張單張我打開就係咁樣嘅。首先影啲湯底俾大家望一望，都有好幾種特色嘅八種。70蚊一人定食。午市120分鐘138蚊，有一盤海鮮，另外牛肉任叫任食。只緊要留意啲細節，有啲咩規矩。另外120分鐘，另外又有一個食法，自己慢慢睇下。200零蚊，300蚊啦，接近。細節自己睇下。佢另外有一個特別優惠，19點30分或之前結帳離座，或8點半後入座，正價響88折。大家自己留意下啦。唔同食法有唔同嘅優惠嚇。